师。小叶啊，对对对，过来了。对啊，好久不见了。好久不见啊。你今天过来是，跟我叙叙旧。我们要找一些队，就是我们要队友帮助我。对啊。匡仁老师他对我希望很高，我觉得应该要找一个能跳唱。上几场有一个擅长跳舞的何千良，可是我不认识他。没关系的，你去找他。田良哥，我嚟啦。Hi， 田良哥。Hi， 田良哥。你係？我係今屆咪王嘅，我叫葉風華，唱 rap 嗰個，係啊係啊。哦，有咩事啊？特登揾你想幫手啊，即係係啊，因為我哋下一期係幫唱嗰個係啊。幫唱，你想揾我做你幫唱嘉賓？係啊。哦，咩意思？你 rap 係咪真係咁勁先 ？show 翻段嚟睇下先，得唔得先？好。一理通即可百理用，劍法精通，唔使跟風。廣東嘅 hip hop 配合中國風，葉風華呢個名記入你哋心中。田良哥到你啊！哇，真係得喎！揀歌之前，我哋不如打加油先啦！好， 1、2、3，好，加油！表演我直到你另眼相看，將抑壓能量在台上釋放，攻克這殿堂，殺路鋒芒，讓我今晚做天王，幾百萬闕歌輪流上榜，記下一段段風光。不管以後誰稱霸稱王，難及我今晚聲勢壯。我直你另眼相看，將抑壓能量在台上釋放，攻克這殿堂，殺戮鋒芒，讓我今晚做女王，幾百萬闕歌路上榜，記下一段段風光，不以後誰稱霸稱王，能及我今晚盛世作，今晚盛世作。能及我今晚盛世。風華喺呢一季嘅每一次出場咧，都會引起大好多嘅共鳴同埋熱烈嘅氣氛啦。咁啊，乾良咧喺佢嗰屆咧，亦都係嘅，每次出嚟咧，颱風啊，佢嘅聲線啊，佢嘅你嘅現場感染力咧，亦都令到大家好 high 好 high 嘅。睇睇現場嘅朋友同唔同意我嘅講法先？嗱，呢位朋友就講啦，喂，活動現場好 high 啊，華仔好型啊。咁另外一位就話啦，喂，未來藝術家又出嚟啦，陳滿仁老師一直都好睇好你㗎，講緊係風華啦，好好努力，唔好令佢失望啊。山野村夫就話啦 ，rapper 小子再加埋酷帥舞蹈，兩位嘅碰撞好精彩，好驚喜，俾啲掌聲兩位先。上一場錄製完咗之後咧，阿換人老師咧同阿風華咧兩個人就前後腳入咗一間房。換人老師
個零鐘頭後出咗呢間房門口嘅時候，佢嘅表情係相當之唔開心嘅。我真係我唔開心係因為我發現咧時間過得太多，我要趕住去第二個 meeting， 我遲到。咁但係喺入邊咧，點解我同佢講咗好多嘢，就係佢啲 rap 啦，佢啲 rap 點樣可以整得好啲？因為佢有追住我嚟問嘅。咁我覺得佢咁有誠意咧，我就一定要好俾心機去諗清楚，跟住答翻佢。咁我主要係答咗呢啲嘢。咁換人老師又同你傾咗個幾鐘頭教正你啦。咁你覺得今日呢場你同乾亮拍檔呢個組合得唔得？自己係有冇因為呢個半鐘頭而得着嘅呢？有，一定有嘅。係啦，因為首先我多謝陳奐仁老師，佢每一期都鼓勵我，即係令我更加肯定自己。跟住我會係啦，我會努力。跟住仲有好多謝就係乾亮師兄好認真咁教我，所以我今日係無憾嘅。我第一次我唔知道佢係趙老師嘅學生，咁其實我覺得佢身上有一個優點好好，因為佢對音樂好執着，即係佢其實佢今晚佢同我講，唱隆重登場啦咁。咁佢可能第二日朝早上7點鐘發個信息俾我，不如我哋改咩歌？我話吓，跟住我都係唔好啦，都係定翻隆重登場啦。但係佢會改 key 啊，或者呢一段應該加啲咩啊？呢段加啲咩啊？即係佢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對音樂好真誠、好執着嘅一個小朋友。多謝，18歲。佢哋唱完之後，我想講嘅4個字就係我等到啦。今晚終於等到呢個咁 high 嘅場面啦！你哋做出嚟嘅呢種精氣神，我覺得到目前為止咁多組歌手，你哋係做得最好嘅一組。咁並且我好中意你哋喺呢個合作方面嘅編排。一個人唱緊嘅時候，一個人表演緊嘅時候，另一個人係喺度嘅。你哋係真真正正喺呢個舞台度合作無間嘅，好有氣氛。我哋代表趙老師多謝你，夏老師。我又估唔到咧，呢個阿葉風華，你咧原來開始唱，慢慢地唱嗰啲係幾好聽㗎喎。所以諗住你係咁 rap 下㗎啫嘛，係咪？我唔敢講話你收尾你兩個會亂啊，因為你兩個夾啲步伐啊，即係喺睇視覺上面好睇嘅。喂，唔單止冇亂喎，我頭先講漏一樣嘢，我覺得頭先我完全睇到係呢個 BOP， 即係二人嘅 BOP 喎，好有 BOP feel 喎。風你，我想幫你改一個啟華嘅稱號啊，可唔可以叫吊絲偶像啊？我覺得好勁啊！大家覺得勁唔勁啊？我覺得而家廣州同埋我哋廣東非常之缺識 rap 嘅一啲音樂人，所以我覺得呢位又靚仔又唱得又可以睇得嘅呢位小朋友，希望大家支持佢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。各位現場嘅300位大眾評審，請點讚。點讚結束，再次掌聲送俾何健亮同埋我哋嘅葉風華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。跟住嚟呢位佢嘅表演又會係點呢？即刻有請第6組。靚姐你好啊，我係呢個今屆咪王嘅選手嚟嘅。佢喺入邊啦。我買咗啲嘢飲俾你哋啊。咁客氣。係啊，唔該晒靚姐。祝你成功啊！ Hello， 俊宇哥你好啊！我係今屆咪王嘅選手啊，我叫麥振航。哦，有印象。係，你好。睇過你。啊，你唱得好好喎。多謝你先。過嚟咩事咧？我今日諗住過嚟，即係因為我哋要揾師兄師姐佢哋幫唱，可唔可以？等先，我聽電話先。喂。你好。我而家咧主要係我手頭上比較多嘢做。我驚我抽唔到時間，咁樣。多謝你嘅好意先，或者我先諗先啦。OK。多謝邀請。OK。加油啊！好，打攪晒。好。今次第2次嚟咧，希望順利咧。
多謝多謝啊！你幫佢做咩？因為要幫唱啦，就諗住叫佢同我翻去同台唱一首歌。咁樣啊？不如咧，你唱首歌俾我聽下先啦。咁即係要先過咗大家呢一關先。喜歡你那雙眼動人，笑聲更迷人。一齊嚟啦，對歌，係咯。輕撫你那可愛面容，挽手說夢話，像昨天你共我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今個星期五係嘛？係呢個星期五。咁我啲嘢你幫手睇住。咁即係應承㗎咯喎。好。有你嘅邀請，因為係你我先去㗎嘛。OK，加油。耶！當告別了戀人，當我落魄失魂，總要面對黑暗，揚言別再流淚犧牲。當我習慣忍人，當我像怒海自制興奮，想起裏半輩部美感，眼部那樣性感，又會身心解禁。找個外表吸引動人，天性自私的